好啦，今日咧嚟到呢個上葡京啊，哇！呢度呢個大堂，呢個 check-in 大堂真係我點形容好咧？富麗堂皇，淨係歐陸式嘅品味咧，真係哇！我淨係覺得嗰啲雲石啊，呢個地下靚到〜最重要咧就係好滑嘅，佢鋪到咧滑溜溜啦，好平啦。咁啊呢度咧仲有咧上面去到個頂咧，都係一啲嘅木雕嚟嘅，好靚。係啊，我最中意咧呢度嘅氣場同埋嗰個燈光咧係相當舒服啊！啊呢邊有啲好貴重嘅叫做展品啦，係啦。好啦，咁啊繼續行呢度咧，應該就到呢個 reception 嘅位啦。好闊落啊，水晶燈啦，係啦。好 check in 咗先 ，reception 呢邊咧對面咧就有一啲嘅瓷磚嘅畫啦。呢個磚頭拍咧，我覺得咧好有特色啊！入邊咧係一啲當然啦係澳門嘅一啲唔同嘅節慶啊，一啲嘅歷史啊咁嘅畫嚟嘅。好 lift 口一出嚟咧，哇！我覺得咧〜好靚嘅顏色啊！一個深藍色嘅框啦，加一個咧白色嘅牆啦，再加一個好有呢個 pattern 嘅呢個叫做地氈啊，相當靚。我哋今晚咧就係住呢個嘅東翼嘅地方嘅，咁而家又行緊過去啦。哇！行咗幾分鐘啊！轉晒氣添，咁啊終於都到啦，咁啊今晚房咧就係10911啊，咁啊張時卡都好精緻啊，不過咧睇到好似木大嘅膠嘅，好啦，嘟咗佢先，好。哇！一入嚟咧我就俾呢個門口呢個裝飾咧係吸引住嘅，因為我覺得咧哇好有呢個文藝復興嘅感覺啊，好 classic， 好靚，唔同嘅一啲嘅pattern 啦嚇，即係組合埋一齊，咁有深藍色同埋紅色，同埋一啲少少嘅暗黃色，我覺得加埋一齊呢個感覺咧好舒服嘅。如果喺件衫都真係唔錯。好，跟住呢度下邊咧就有一個小嘅茶几啦。呢個位其實咧最好係攞嚟擺呢個喼啊咁樣啦嚇，即係臨走啊。咁但係呢個咧通常一般係俾你擺低少少可能時卡啊，或者啲叫水啊咁樣啦入嚟嘅時候。一入到嚟，哇！我俾呢個景吸引咗先，冇辦法要講呢個景先啊，因為一入到嚟咧，哇！呢個景正爆啦！原來係望澳門機場，哇，好靚啊！哇，好恨望即係其實如果你喺屋企望機場，我唔知咩感覺啦，因為都未試過啦。但係酒店望機場個感覺係咁正。嗱，我哋呢一間咧唔係打正旗號咧叫做機場酒店啊，但係咧原來咁近嘅，睇落去咧我估下認真講15分鐘內一定過到去。咁啊，當然啱晒我哋啦，因為我哋聽日真係喺呢度咧係搭飛機咧去成都嘅。咁啊，所以咧呢度咧呢間酒店嘅位置係相當之唔錯，而且哇，淨係睇個景都靚。一陣間咧熄燈再影多次先。好啦，另外一邊咧就望到威尼斯人啦、MGM 啦，即係美高梅美斯應該喺呢度。咁另外再遠少少咧藍色嗰邊啦。咁陣間係啦，唔該晒熄間燈，咁咧就更加靚啦，係啦，睇到嗰邊遠景係乜嘢啦，係啦。好，睇下呢度先嗱，再頭先我影多次，哇！熄咗燈更加唔講得少。而且咧好靜喎，澳門機場講真就本身唔係太繁忙嘅，不過我覺得睇落去咧就係借呢個景啊，值回票價，呢間房抵啊！好啦，要講翻間房啦，呢度咧就有一張嘅 sofa 啦，咁啊都好舒適啊，好靚啊！呢個顏色，再加埋有兩個小茶几啦。嗱，我成日講嘅一嚿廁紙啊，呢啲嘅好輕便嘅廁紙咧，好醒目，擺一嚿喺呢度，非常之方便大家食嘢啦、食點心啊咁樣，飲下茶啦。呢幅畫令我覺得好有活力啊，好有呢個精神爽利嘅感覺。好，咁啊兩張床咧睇落去咧，佢寫咧就好似係1.35嘅，我覺得唔止咁嘅，好闊喎。有兩張好大嘅床啦，同埋咧後邊有一個嘅，我成日覺得呢啲似貴妃凳，但係佢哋好似有個名嘅，咁但係咧就唔緊要呢個位咧，我覺得擺下呢個叫做行李啦，擺下啲袋啦，或者咧坐喺度睇下電視咧都係相當唔錯嘅。好，呢邊啊電視啦嚇，電視跟住下邊有一個好長嘅叫做書台啊，係啦書台啦呢度嚇，先呢盞燈開埋先啊。係啦，開埋呢盞燈，係啦，書台啦，咁另外有一個好舒服嘅一張嘅燈啦，係啦，垃圾桶喺呢度嘅，
哇，好企理啊！我唔知點講咧，我覺得我嗰個 setting 咧，有時咧酒店嘅嘢咧，通常都係嗰幾樣嘢啦。但係呢個 setting 咧，令我覺得好整齊同埋舒服嘅。好，隔離咧呢一個嘅櫃咧，我相信就係雪櫃啦。睇下先，係啦，冇錯，雪櫃啦，入邊有嘢飲啦。係嗱，呢邊咧有水啦、咖啡機啦，係咪有 capsule 嗰啲咧？呢度，睇下先。係啦，有啲靚靚嘅杯啦。呢邊冇嘢嘅，下邊係咪仲有咧？係啦，有啲嘅茶包啦，係啦，哇！隻杯好靚喎，係喎，隻杯真係。其實即係咧，有時睇啲細緻嘅嘢咧，就知道咧，成間酒店想話俾你聽佢嘅氛圍係乜嘢啦，去令到咧客人咧嘅體驗係乜嘢。有時咧，好多人話冇所謂啦，其實住一陣啫。但係咧，其實就係嗰一陣間咧。就已經感受到設計師或者咧嗰個叫做酒店嘅服務啊嗰樣嘢咧加埋一齊就等於咧就係佢想帶俾你一個咩嘅體驗啦。好啦，廁所打開門先，哇！呢個位係衣帽間啊？咦，更衣區啫喎，咁靚嘅呢個位。通常有時咧。一啲唔夠大嘅廁所嘅，即係唔夠大酒店廁所入邊咧，通常會將呢個位就擺出廳嗰個位嘅，即係擺喺嗰個睡眠區，例如呢個位啦。好多時候咧，我哋見到咧就係將佢咧擺出面啊，係啊，大家可以擺行李啊、換衫啊咁。但係擺入嚟咧，我覺得更加企理喎。嗱，呢個搞好多酒店都有啦嚇，通常攞嚟擺行李啊嚇，落下嘢咁啦。咁咧通常就擺咗喺出面嘅。嗱，浴袍咧佢擺咗入嚟，就變咗咧唔會喺出面嘅衣櫃度。咁係咪即係話出面個衣櫃其實冇乜意義咧？咁啊啱啦，我覺得其實仲好，因為咧歸一啲，你例如你準備出街出去玩嘅時候咧，就一次過喺呢度咧就梳洗搞掂晒。嗱，衣架啦，或者啲叫基本嘅嗱，就算毛毛拖鞋啊、一啲刷啊、一啲嘅呢個係咩咧？擦鞋布啦嚇，有需要嘅可以攞去抹乾嘢鞋啦，係啦，夾萬啦等等咧都喺晒呢度。OK 喎，擺喺呢度。呢邊咧就再過啲，個浴缸咧就喺呢一個好似半開放式嘅位置啦，係啦。其實因為頭先入嚟咧係喺嗰邊門咧，咁又入嚟嘅。咁入嚟嘅時候咧就經過頭先我講衣帽間啦，咁啊再入嚟呢個浴室。咁即係話咧，你唔好諗住唔好閂門啦，一定要喺出面咧閂埋咗呢度門先，係啦，閂埋咗呢個門咧，你先好入嚟浸浴啊。咁先至，即係咁即係話成個咁大嘅廁所咧，就一次過你自己享用晒啦！哇，呢個浴缸最中意嘅係咩咧？你知唔知啊？就係佢哋啲水龍頭同埋嗰啲叫做扶手嘅顏色啊！我有時咧覺得咧太金嗰啲咧就冇乜，即係個感覺好奇怪啊！呢個咧少少雅金色，相當靚。好啦，跟住呢兩邊啦，一邊咧就一定係廁所啦，一邊係沐浴間。我哋成日話乾濕區啊，差唔多乾濕分離開咧，睇下先，洗手間呢邊正正常常啦，廁所啦，係啦，冇乜嘢啊，有位擺嘅，好似一啲叫做商場廁所咁，係啦，冇乜特別。不過咧，我真係好中意呢一種咧，就係分開佢，係啦，又唔好透明晒。嗱，呢個咧叫做波磨砂，但係都睇到嘅嚇。呢個位咧就係沐浴區啦。嗱，呢個咧做個花灑，頭先我咧做一個咧，我成日叫做落雨模式嘅花灑嘅，我好中意呢隻嘅，因為真係幾 relax。好，睇下佢嗰啲叫做沖涼嘅用品啦，係啦，都係嗰句，唔孤寒就得噶啦，係啦，有幾隻咧，有啲酒店咧比較好細支，嗱呢個咧視乎任用啦嚇，係唔係名牌咧？我暫時就未 check 到嚇。咁啊，一陣間試下佢嘅味道，因為有好多而家嘅酒店咧，都會打正旗號咧，話自己嘅產品咧，即係用嘅沐浴啦、洗頭水咧，都係一啲叫做草本啊，或者一啲名牌嘅。咁啊，呢隻希望都係正嘅啦嚇。好，咁呢度咧有個好貼心嘅位置咧，就可以俾你坐低慢慢沖涼。好啦，最後嘅照鏡呢個區域啦，你睇下啦。就係成日講嘅嗱，有廁紙啦，有小毛巾啦，有杯啦，同埋頭先我講嘅好靚嘅一個名牌子嘅水龍頭啦，等等啦，係啦。咁下邊正常啦，垃圾桶啊，擺毛巾。咁啲大毛巾喺邊咧？我而家暫時就未見到嘅。OK， 咁呢度都係好企理、好歸一啦，同埋啲顏色我覺得襯得好好。係啦，我好憎咧有啲叫做酒店房咧太過陰暗嘅。咁呢個咧成個比例相當唔錯，好舒服。俾好高分你啊！
最後咧，我就都幾欣賞咧佢喺藝術方面咧，或者啲美感方面嘅一啲襯托嘅位置嘅嗱，好似一個嘅床上面嘅cushion啦，嗱佢都好細心咧，係有一幅好靚嘅。我覺得呢種嘅顏色咧就真係十足十咧，佢哋成個澳門嘅氛圍啦，就係佢哋有時啲路牌啦、啲地下啦、嗰啲嘅磚啦，佢哋嗰啲叫做馬賽克嘅砌法咧，都好似呢個cushion咁啦，係啦。佢哋頭先嘅地，即係門口嘅地氈啦，等等咧，都係啲好靚嘅 pattern 嘅。咁啊，再加埋咧呢一眼燈，我哋都好中意，因為呢啲咧好簡潔，係啦嘅一啲嘅燈咧，亦都穩陣咁。因為咧有啲咧好中意喺上面掉落嚟噶嘛，喺撞頭嘅時候，或者一啲小嘅夜燈啦。但係呢種咧，我反而覺得真係叫又實際又華麗啦，係啦，好 classic 嘅感覺，係啦，即係好古典味嘅，係啦，幾好啊，唔錯啊！